住啊！我哋趕住去一笪地方啊！伯母，沙蓮啊！我好快就翻嚟噶啦，你等我啊！好啦，冇問題啊！究竟發生咩事啊？今日究竟做乜咧？個個都咁古怪嘅，又唔講清楚咩原因喎？點樣揸車啊？斯利亞，斯利亞，你喺邊度啊？斯利亞，伯母喺呢度啊！哦，發生咗乜嘢事啊？冇嘢，啱啱咧，我同佢包紮完，而家冇咩事啊。包紮完？佢究竟發生咗咩事啊？係咁嘅，佢喺火車嘅月台嗰度跌倒，咁所以我咪同佢啊。吓，佢受咗傷啊！哎呀！你唔使擔心喎，佢而家已經冇咩事噶啦。斯利亞，斯利亞，正話俾咗啲鎮靜劑佢食，佢需要靜靜地咁休養下噶，要到夜晚嗰啲藥力過咗先至會醒啊！夜晚先至醒？你咪同我講笑啦！今日有一件重要嘅事要做噶，我而家就要即刻帶佢翻去噶。但係今日最好俾佢靜靜休息下啦，佢而家受咗傷啊嘛。你究竟講乜嘢啊？你就係尖尾馬班特咧！你究竟對佢做過啲乜嘢啊？今日對我女嚟講啊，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日子嚟啊！我一定要帶佢翻去嘅。唔得，阿力，係太太，唔好入嚟！唔好入嚟啊！我求下你啊，你千祈唔好帶斯利亞走啊！咩話？咁樣對佢太過分啦！伯母啊，佢而家搞成咁樣，你仲要帶佢翻去同人相睇？我咁樣做有乜嘢唔啱啊？佢而家受咗傷，乜你好似一啲都唔關心佢咁樣嘅？你喺度講乜嘢啊？佢受傷同今日嘅相睇根本就冇關係。我知道斯利亞係好需要休息下嘅，但今次嘅相睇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你哋試下諗下，如果今次相睇係成功嘅，斯利亞以後就會變得好幸福嘅，因為對方係一個你以為對方係有錢嘅人，咁樣你就可以保證斯利亞將來一定會幸福嘅咩？要斯利亞得到幸福，就要俾佢自己慢慢咁樣靠自己嘅力量去爭取翻嚟。斯利亞其實一直都好努力噶啦，佢已經不斷咁樣努力，嘗試為自己爭取幸福。我求下你，請你為斯利亞着想，你明白佢嘅心事啊！用自己力量去爭取。咁嘅事佢根本冇可能有本事做得到嘅。佢而家仲係一個細路女嚟，有咩理由唔靠我哋而可以自己獨立生活啊？但係佢，我個女斯利亞由細到大都好聽我說話嘅。哎呀，所以佢一向都非常之幸福嘅。我都知今次嘅事，佢初初都一定會話唔肯嘅，但係慢慢落去，佢就會知道父母今次嘅決定係非常之啱嘅。你錯啦，媽媽。斯利亞，乜你啊？斯利亞，好多謝你哋，呢啲嘢等我自己嚟講清楚好啲嘅。我根本都冇受到傷。哎呀，咁都有嘅，真係太過分啦！你班人太可惡啦！點解要夾硬話我斯利亞佢受咗傷啊？唔關佢哋事噶，呢啲係我自己嘅主意嚟嘅。唔係啩？係真嘅。算數啦，你冇事就好啦，跟我翻去先啦，而家仲可以趕得切嘅。我一定會去。哎呀，果然係我個乖女喎，真係好聽話吓。嚟啊，行啦行啦。斯利亞，多謝你啊，朱迪，我走啦，我會親自開口拒絕呢一頭婚事嘅。我決定要靠自己力量嚟掌握自己人生啊！哎呀，我唔會再逃避噶啦。斯利亞，對唔住沙蓮，要你擔心添。你唔好咁講啦。多謝你啊，占美，多謝你走咗幾條街嚟搵我啊。我真係怕你會結咗婚，咁所以會唔捨得你咯。真係噶。老闆啊，對唔住，阻住你做生意添。唔好咁講。
打攪晒哦，斯利亞，吓。第日我有時間，我會約你睇戲㗎。啊，係咪真㗎？一於係咁話啦吓。哎呀，我冇眼睇咯。係咩？咁就太好咯。係啊，我已經話咗俾波寶知㗎啦。好啦，你哋又唔使講得咁急。而家班特頓先生陪緊佢捉棋啊，佢唔會覺得悶嘅啦。一陣間見啦。吓？哎呀，點樣啊？波寶好嬲啊！弊啦，我而家先知道忘記咗件好重要嘅事。將軍，哎呀，又輸俾你啦。好啦，不如我哋捉多一盤啦。冇問題。今日係朱迪17歲生日，呢盤係第17盤啊！捉埋呢盤咧，佢會嚟噶啦。哎呀，兩位啊，唔好捉住啦，飲杯茶先啦。唔該晒喎。唔使客氣。めげずにいつも瞳ならキラキラ輝く君が素敵だよ君の後からそよ風が仲間のようにさついて吹いてく少しワイルドで急